深圳潮汕自助啊，300零蚊20幾30道菜，簡直係皇帝般嘅享受啊！呢啲全部都係後宮佳麗啊！我要全部都要啊！今日叫嘅呢啲嘢喺出邊最少都要過千啊！香港人大佬啊，今日嚟到深圳福田啊，專登去試下呢個潮汕特色自助啊，睇下究竟有啲咩好食。兩位，謝謝。哇！呢個名檔我覺得吸引啊！哇，有晒啲嘢喺度，肉蟹、紅燜草魚、巴郎魚飯，有呢個潮州嘢啊！香港好少見到嘅呢個。哇，個滷水鵝、鵝頸、鵝翼閃靈靈嘅。哇，呢度裝修好靚喎，好舒服，好大喎。呢個餐牌你睇下，係點樣食法㗎？這邊是一人點一個主菜，然後配菜免費吃。有幾多款啊？差不多有100來種。咁主菜係邊啲啊？邊啲？有燕窩、魚翅、鮑魚、鯊魚皮、花椒。喺潮汕食嘅嘢嘅家常菜啊，基本上我諗呢度都有齊㗎啦。最平嘅就係呢個紅燒鯊魚皮198蚊，最貴咧就應該呢個乾撈翅450蚊一位。咁我同你計一條數先啦。如果點個最平嘅鯊魚皮198，佢中午嚟嘅時候有7、8折啦，一個人150蚊左右喎。即係後邊嗰啲嘢就全部都可以任食㗎喎。而家陸續咁上啊，睇下上咗幾多道菜啊！而家呢度嚟咗有19樣，差唔多20樣嘢計埋粥，哇！21。呢個係22，張台好似擺唔落，我哋要換張大啲嘅台啊！呢個係鯊魚皮啊，呢個主菜係最平嘅主菜，198蚊啊，好濃郁啊呢個，好似食緊紅燒魚翅咁，但係啲鯊魚皮咧係爽喎，爽脆喎，彈牙咁樣，哇！食落去咧都有黏住嘅感覺喎，係鮑魚魚翅啊，330蚊啊！哇！你睇啲翅，啲翅好正喎，一啲腥味都冇喎，哇！佢好似有1隻半嘅鮑魚喺度啊，好食，好夠味裏邊。你睇潮汕人食嘅白粥同我食嘅白粥真係唔一樣嘅，因為白粥咧夠晒清淡啊嘛，食咗啲濃味嘅嘢，食翻啲白粥撞下咧，又可以食第二彎。估唔到啲潮汕啲小食咧撈白粥都咁好食喎！試下滷水鵝點白醋先得噶嘛。因為我味好濃郁啊，同埋佢個滷水味咧好好啊。獅頭鵝啊，好正啊！個滷水鵝。又嚟，我有沒有點什麼檔？你沒有，是不是拿錯的？潮汕毒藥啊嘛，佢啲叫熟醃，但唔係生醃，係熟㗎，全部都係，即係唔中意食生嘅都可以點呢啲啊！哇，呢個好入味啊，撈得，哇，同埋好新鮮喎，食落去，蠔仔落啊，煎炸都好啊，同埋個蠔咧好鮮甜，好飽滿啊，鴨蛋嘅味道喎，呢個蛋。這個都是你們潮州人很喜歡吃嘅魷魚蘿蔔絲啊，唔係冰鮮嗰啲嚟嘅，好似係新鮮嗰啲魷魚嚟嘅。呢啲咧，我嚟送飯一流啊！試下呢條紅衫魚啊，點啊？呢啲普寧豆醬啊，好有彈性嘅魚，同埋好緊實，因為佢凍咗嘛。咁但係咧，佢凍咗又唔會話變咗好柴咁樣。我話想試下魚雜凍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即係其實好似啫喱咁，裏邊係啲魚嘅腸內臟嗰啲咁樣。係魚嘅內臟，但係唔會好腥嘅感覺，個口感咧好似啲果凍肉嘅果凍咁樣啲感覺，幾好食喎！叫咗成20幾30個菜，大家如果下次想食潮汕菜，我覺得可以過嚟呢度試下，使少少錢咧就可以食到大部分嘅潮汕嘅家常菜，我覺得都幾抵玩㗎。下集更精彩。